閱讀政治嘅時局係多啲，即係譬如佢知道自己曾經係政府嘅高官咧。咁佢哋退休嘅時候，自己都好識避嫌，去避走某啲嘢唔做，某啲嘢唔做，某啲嘢唔做咁樣。咁但係當然佢做咗某少少嘢，即係譬如佢可能去美國一啲 centre 咁樣，佢哋可能退咗休之後去美國哈佛大學講一個 talk 都可能收好多錢。係克林頓嗰啲啊。係啦，即係有權。但係我哋而家發覺事實上就係香港嘅高官個冷學期係好短嘅喎。呢個張文國話嗰條唔係河嚟嘅，渠坑渠嚟嘅條河即係好短嘅。但係幾好啊！睇呢半年裏邊即係。發生啲貪親事件又好啊，拉布事件啊，咁其實就睇到一樣嘢啦，即係必須要讚下我哋自己啦，即係人民力量閱讀政治時局嗰個能力係最強。但係我哋好似先知啦，好似走快咗一步喎。係啊，希望啲市民睇到我哋快咗一步啦。跟住就話我哋好激進啊！咁樣好，休息翻嚟再講。哇 Jacqueline 真係好勁啊！我唔試過都唔知，原來真係得嘅喎。Jacqueline 梗係點啦？信我啊 Jacqueline 超掂啊！你講邊個啊？你連 Jacqueline 都唔識，梗係都暗瘡啦！有 Jacqueline 冇暗瘡。係咪電話公司啊？請問 Jacqueline 電話幾多號啊？任何類型嘅暗瘡都可以治癒嘅，身體質素改善，暗瘡自然就終結啦。我係揾 Jacqueline 幫手，佢2個月幫我搞掂晒啲暗瘡，而家冇晒暗瘡，開心翻晒。有 Jacqueline 冇暗瘡。你老闆娘啊，可唔可以幫手周轉一下？你而家冇糧出咩？1年365日打風落雨我都翻足工，就係唔夠錢去英國參加我個仔嘅畢業典禮。就係俾你都得，呢個數你每個月還唔還得起啊？情與義借千金，安信私人貸款借得足還得易 ，fit 晒你預算，點都幫你度掂佢，即打21112999。喂呀，你做咩唔望我啊？哇，小姐，你成面暗瘡同黑頭，唔係唔望，係唔敢望啊！吓，我已經試咗好多方法，但係都冇用喎。不如你星期1或者星期3晚收聽明星潮語館同食得精彩時段嘅 Jacqueline 護膚教室，皮膚及暗瘡治療專家 Jacqueline 會講解不同嘅皮膚問題，教大家養生美容、健康身體、改善皮膚嘅方法。到時點止望你，仲錫晒你添。教你健康身體、改善皮膚嘅 Jacqueline 護膚教室，由 Jacqueline Beauty 送上。想終極暗瘡，快打31884002預約免費皮膚諮詢。愛明你好啊，我諗你唔需要將我嘅名字讀出啦，因為我只係一個好渺小嘅人，冇人會識我。從小到大我都好中意聽一啲慘情歌，正正因為我嘅經歷，每次都會越聽越痛。我好想知道點解世界上會存在愛情呢一樣嘢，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人生其實係一出戲定係一場遊戲？我哋究竟係戲子定係玩具啊？學入性絕無意義，它不會扭轉分開的心意。逢星期1晚12點半至1點半，是愛音樂夜，愛明。到底得幾分傷心幾分痴，舊時從夢裏也不再有意思。電影期帶你發掘生死奧秘，人生無常，生死有命，死亡只係可怕，定係有更多傳譯？鬼王潘少聰帶領一眾演員走遍香港、印尼、日本，親身感受靈異嘅震撼，挑戰權威，凌駕科學，揭示異空真相，進入無人地帶。5月31日期。最近我喺美化射箭教室上完射箭訓練班，而家至知道點樣為之射箭，同一般嘅射箭同落日唔同㗎喎。嗰度係由香港射箭總會認可嘅註冊1級教練 Raymond Lee 負責教導，佢唔止風趣，仲好用心教㗎。咦，咁啱晒我啦！個地點喺邊㗎？喺港鐵荔枝角站 A 出口。想知道多啲詳情，可以打25151161或者 www.bermond.com.hk 睇下啦。林宇陽、慢必、星舌醫生、劉墉，仲有袁黎明同靳文之，同你一齊打造妄想最大黨。10點03分，繼續妄想最大黨。咁頭先嗰個話題咧，仲有啲嘢要補充嘅，就係當年咧係2007定2008，我唔記得啦。咁啊，立法會咧曾經係伍可怡咧提出過呢個將個防止賄賂條例嘅範圍咧係擴大到管埋特首嘅。但係大家翻查翻個記錄咧，
當然係唔成功啦，就因為嗰班保皇黨咧係反對咗啦。所以今日咧，你見到劉健儀出嚟講咧，係考慮支持呢個彈劾咧，咁又梗係有人問佢，都係當年啦咁點解你哋唔贊成嗰個修例要管埋特首咧？咁樣，咁佢點答啊？余洋你話？咩？即係阿劉健儀點答啊？我唔知喎，我冇睇到佢啲交論喎。咪頭先你講話，即係佢話你講㗎，哎呀，點解你睇下佢有咩反應？問錯書，唔係佢新聞都有講嘅，嗰啲記者特登問佢，咁佢又答話我係即係我哋唔會即係睇得到未來邊個人會做衰㗎嘛咁樣咯。我回應嗰句就係咧。如果係冇人預示得到邊個會犯法嘅話咧，咁其實呢個世界上係唔使要法律㗎嘛。法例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作用咧，就係預防人哋犯法㗎嘛，即係預防人哋犯規，又或者係做一啲不當嘅行為。而喺即係喺呢件事上，你只要需要稍為少少嘅 insight 係 common sense 嚟嘅啫嘛，你都會覺得即係就算佢上次行政長官又好，下次凡夫走卒都好，佢都有機會係會搞即係會觸犯呢啲嘅。冇水晶球我記得呢句。我記得呢句啊，我記得啊。係啊，冇水晶球，係啦，白痴，好白痴咯。呢個你叫幾廿歲啊？呢個首先係黐線㗎啦，其實。同埋佢自己一個律師。冇錯啦，你劉健儀係一個律師，如果你話冇水晶球咧，你就唔可以即係立法係佢監管任何嘢嘅話咧。叫佢個花名做水晶球啦，全世界都知道呢件事。成個呢個烏卒卒嚟，即係法律團隊，成個呢個即係立法會，成個即係呢個法律小組，成個律政處係唔需要㗎啦。係啊，因為唔需要法律專家，甚至唔需要議政。我使乜要議政啫？其實成個立法會近排有人殺人，有人殺人，咁我咪立法禁止殺人咯。哦，有人用玻璃杯殺人，我先再揾玻璃杯殺人咯。咁樣每次咧都係因為有樣嘢發生咗。我而家明晒啦，一齊啦。即係譬如替補機制，佢哋梗係諗唔到有人會辭職啦。冇錯啦，佢哋諗住個位霸咗就死都唔會辭職㗎啦嘛。所以就唔會，從來唔會討論咩呢個要立例去防止啲議員辭職再選啦，拉布。佢哋從來冇諗過啲有議員會真係咁去拉布噶嘛，冇水晶球啊嘛，佢睇唔到佢哋會拉布噶嘛，所以都從來喺議事規則委員會嗰度咧係唔會討論。所以佢哋眼裏面淨係得漏洞兩個字咯，即係你發覺咦有漏洞啦喎咁樣，咁佢哋就嗱聲話要補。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即係證明咗咧呢班人全部係唔適合做立法會議員。你做立法會議員最大嘅天職就係要將呢啲漏洞喺未發生之前就去補咗佢啊嘛。唔係啊，死想揾你啫，你都傻嘅。但係議員同官員都係㗎，係要有案例，即係死人冧咗樓啦，咁啊開始令到你嘅感情咧，即係受到衝擊啦，即係咁啊開始咧要諗啲方法嚟去解救呢啲民間嘅疾苦。議員就係當發現法例有漏洞啦，而家見到貪爭啫，出到真係有特首會貪污㗎喎。以前諗住唔會㗎嘛，咁出奇嘅原來係啊，咁就冇諗過要立法，咁但係。當其時人提出呢樣嘅時候，就係俾個諗嘅機會你啊嘛！我想睇翻佢哋啲會議記錄係用咩理由嚟到否決話唔需要去管埋特首咧？又係咁講啦，管埋特首係有百利而無一害嘅喎，你係驚即係特首嘅弱小心靈，因為呢個法例而即係令到冇人肯做特首啊！冇啊，佢哋唔使特登答㗎，到時禁制咪得咯。係，即係你㗎，有咩憲政嘅問題啊？嗰啲咁嘅之類嘅嘢，我又唔睇唔到有咩憲政嘅問題喎。而家由前終審法院大法官李國能提出嘅解決方法就好簡單啦，整翻個獨立委員會喺度審批佢嘅開支。講完，而呢個就委員會呢個權力係權力來源來自終審庭大法官同埋立法會主席，咁夠晒嘅話係嘛？咦，咁即是話，即係佢兩個人講唔掂數，委唔到嗰個人出嚟嘅喎。理論上係㗎。咁立法會主席都好重要喎。咁立法會主席係真係好重要嘅。立法會主席咁但係即係諗起呢個心又係有啲硬住咯，即係話下一屆嘅立法會主席，如無意外又係曾鈺成做。你知唔知道民主黨即係我哋話譴責曾鈺成或者要佢引咎辭職嘅時候，曾經我唔記得邊個講過啦。咁你叫曾鈺成做，唔通你叫劉江華做咩？你叫譚耀宗做咩？叫譚耀宗做啦咁樣。即係佢呢句好似係有少少，即係聽落有少少道理。有咩道理啊？如果係咁講嘅話，如果你咁講，其實呢班人就唔好再去選直選啦，因為突然間又出嚟話，點解仲要選譚耀宗做議員啫？咁樣跟住人哋走出嚟話唔選譚耀宗。唔通選係陳樹英啊？咁樣都得嘅喎，係嘛？咁即係總之人哋做開，咁啊繼續俾人做。咁你仲同講咩要過一半數啫？係咪先？所以呢啲人全部係黐線嘅，我覺得呢啲人係冇讀過書嘅，其實喺方嘅讀小學可以讀。等於呢啲人係有啲人個心都係咁講嘅。如果哎呀，你而家叫咗彈劾曾蔭權，咁曾蔭權唔做，剩翻幾多禮拜，唔通叫林瑞麟做咩咁樣？
咁林瑞做咯，咁啫嘛，冇乜所謂。林瑞麟做咯，你個機制係預咗係咁首先佢指出，其實林瑞麟都做過幾次㗎啦。係啊，同埋外遊啊嗰啲，咪就係咯，即係佢做㗎啦。做緊咯。同埋個體制就係咁樣噶嘛，個體制就係要林瑞麟做啊嘛，即係唔係林瑞麟做啊，係個政務司司長去做啊嘛。點解唔得啊？同埋就算真係彈劾咗阿曾鈺成，跟住揾個第二個出嚟做，你唔可以 assume 即係假定嗰個人咧一定衰過曾鈺成嘅。咁第一就係曾鈺成呢個例子就會令到下一個主席更加戒慎恐懼，更加戰戰兢兢，唔可以覺得自己係有無上權力噶嘛。但係如果你唔彈劾曾鈺成，永遠嗰個主席就有無上權力，邊個人下次再做呢個主席都係繼續有呢個無上權力，呢個先係最壞嘅先例啊嘛。就算你彈劾咗佢，整咗個最衰嘅，你最憎嗰個立法會議員做，黃宜宏做都好，係啦咁咪俾佢做咯。如果你真係你班保皇黨投票投出嚟係佢做，咁啊睇下佢做成點咯，全香港人睇住佢咯，而唔係話因為嗰個人你覺得佢即係冇人好得過佢啦，所以佢做錯嘢咧，佢就可以繼續坐喺度做。咁但係好多人都真係咁嘅心態，唔係好多選民都係你保皇黨係咁就算啦，咁但係你係民主派嘅都已經係好可惡㗎啦，好多選民都係咁諗嘅，咁呢個無可否認，即係好多選民成日覺得唔知點解覺得啦。如果唔係佢做，咁邊個做？即係嗰陣時其實董建華，大家有冇記得啊？嗰陣時啲人叫佢下台，嗰陣時啲人話：唔係董建華做，咁邊個做？唔通其實劉國順嫂做咩選個直選出嚟？就係咯，你俾佢做，俾佢做，你選佢咪俾佢做咯。咁做足佢咪腳痛下台，咩嘢曾蔭權做，咁啊點啊？咁點解突然間跟住本來係淨係得董建華做得嘅啫？世界上呢份工突然間就變咗曾蔭權可以做，做完7年之後咧，原來呢個世界上呢份工又係淨係得曾蔭權可以做嘅啫。咁其實究竟呢份工有冇人可以做㗎？如果係冇嘅，其實就唔好選特首啦，大家翻去瞓覺啦。其實係啊，問英國借咯，又係係啦，即係呢個姑息養奸啦嘅結果啦。但係好多人都俾呢套嘢即係都唔係嘅。其實根本上佢喺心底裏邊根本覺得唔應該彈劾曾蔭權，但係佢冇辦法揾到一個。佢都覺得講出見得下人嘅理由。你講邊個覺得心底唔市民係好多市民係覺得唔應該彈劾曾蔭權。好多起邊使咁過分咁樣唔好咁過分啦，咁樣嗰啲咁樣係啩？好多都話要㗎，好多都話要咩？要彈劾？唔係㗎，唔係當然即係梗係有一大。唔係，不如我想問啦，有冇咁多市民即係？我唔係話即係大部分啦，但係我相信都有唔少嘅人數係唔知彈劾點解嘅。當然亦都有，即係唔知拉布。即係如果簡單嚟講，要佢下台，咁你估係有幾多市民支持？係啦，下台係容易明白個彈劾嘅。咁冇嘅嗱，即係香港市民，即係中國人本身都好 pragmatic，仲係做1個月咪算咯咁樣。嗱兩件事，好醜做。我哋梗係唔算啦，但係就算，其實就算你根本成個規程上，嗰都一定要算嘅，你冇得唔算，你嗰都過唔到。但係我覺得如果之後都可以繼續追究嘅喎，其實呢個世界嘅嘢，就算你落咗台都可以追究嘅。阿扁落咗台先可以俾人拉嘅喎，點解你唔可以落咗台俾人拉？其實佢落咗台就更加危險。佢落咗台危險到爆啦！喺條街度行一定俾人貪真咁樣話，所以佢要移民啦。我諗都係要翻英國做阿 Sir 㗎啦。英國佢都真係要翻深圳住啊嘛，佢都要離開一陣，即係過一個冷河㗎啦。佢以前好早啦，年幾前我都話佢接受鄭丹瑞訪問，你話要去學希伯來文啊。佢唔知預咗要走啦定咩啊？即係好鬼憎啲人，因為讀神學啊。係啊，即係咁啊，同阿林瑞麟手牽手咯。唔同㗎，佢天主教㗎，佢學希伯來文啊。希伯來文咪天主教咯？唔係啊，林瑞麟基督教㗎，佢哋唔係可以手牽手嘅。都係讀嗰啲文嘅啫，都係讀嗰啲文嘅，都係西文嚟嘅啫。係西文。咁曾蔭權係唔會有好嘅下場㗎，所以我哋希望呢個下任特首梁振英即係亦都睇清楚，亦都一定係下。我哋唔好講佢得下場啦，我哋咩啊？我哋唔好再講佢得，唔好講邊個，唔好講貪曾。係講咗好耐啦。好啊，咁我哋講翻呢個拉布嚟一個中期檢討啦，好唔好啊？又檢討？終於完成咗啦嘛。咁啊，毓民呢篇嘅最後嘅3讀嘅陳詞，今日信報咧亦都有節錄登出嚟啦。咁即係大家明白，如果拉布作為要拉倒呢一條惡法
即係替補機制議席出缺方案，咁係失敗咗。係佢而家咧係順利通過，即係最後。不過講翻通過嗰幕咧，有啲人問我冇睇足全程啦。最後咪話2次爭啲流會啊，因為阿長毛叫有一次去到14分幾鐘，長毛叫點人啊嘛。跟住去到14分幾鐘咧，咁啊今日蘋果有個報導咧，就話唔知係李卓人同李國麟係另一次工黨入翻去，係啦，李卓人同埋何秀蘭唔知係俾人叫入翻去，咁最後就夠人數可以繼續投票。咁呢個有啲人就即係又係有個問號啊！睇完，即係如果有冇邊啲人即係清楚整個過程啲咧？即係我而家唔想亂鬧啦，即係係最後即係橫掂都係完成啦，咁不如一齊去投埋票咯，入翻去投埋票啦。唔係，但最後投票唔係，最後投票係唔使記名點票嘅。係啊，呢個又真係即係最後好好笑咯，因為快刀斬亂麻之後，本來有2個議員就話仲要即係最後發言噶嘛，即刻取消見夠人啦，即刻取消發言。係跟住因為俾長毛突襲咗佢，譚志源咧亦唔使講嘢啦咁咧夠人，好1、2、3舉手，好，跟全部一齊舉手啦。跟住曾鈺成就話以呢個整體議員即係大比數通過，咁冇人提出要記名投票，咁最後呢條法案咧就喺咁嘅狀態之下咧通過咗啦。反而之前咧唔知點解我唔係睇足啦，因為呢個人肉錄音機中間佢哋個個分咗工咧，變咗陳克勤又要求記名點票啊，跟住林大輝又舉手要求記名點票啊，唔知係咩係玩大家鬥玩啊，定係即係想出下鏡啊？因為就算佢哋唔講咧，毓民都會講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咧就爭住講先。咁毓民起身講嘅時候，林大輝已經企咗起身咧，喺毓民前邊。跟住毓民一講完，即係以我名義咩提出第1200幾條，跟住林大輝就舉手，跟住林大輝議員要求呢個記名投票，響鐘1分鐘咁樣就係咁樣嘅。咁但係作為拉倒呢條惡法係失敗咗，但係成個拉布作為一個民主運動嘅一個示範作用咧，我係覺得得多過失嘅。起碼呢樣嘢係令到香港嘅市民開始留意呢條法案啦，呢條再一次討論啦。因為呢個替補機制嘅討論咧，始終都唔係好足夠，可能係一小撮關心呢件事嘅人去討論，而大部分市民呢，係喺拉布戰開始之後呢，先至去認識呢個究竟呢條係咩惡法咧，咁樣先開始去問呢樣嘢。講真啦，有時候落街站咧，咁有啲人都話拉布其實究竟係拉緊邊一條法啦？咁啊同佢講啦，即係同佢解釋啦，替補機制。其實佢哋覺得都唔關我事，咁我又唔會做議員啦，我做咗亦都唔會辭職啦，所以成件事係唔關佢哋事咯。所以都好失望啊！有時落到區聽到。但係要明嗰啲總會明嘅，咁我覺得即係拉布係有用嘅，即係對於成個民主運動，因為我起碼有一次夜晚晚揸車嘅時候，都聽到余宜發嘅一切從音樂開始，佢個主題係拉布。係啊，我睇啲雜誌好多都攝下呢啲落去㗎。係咪即係拉布呢個係成為咗一個月嘅一個好潮嘅東西嚟？呢個係真嘅。只不過當然亦都可以，譬如今日有信報嘅篇文都有檢討過啦，就係話即係雖然就係。變咗個媒體或者整件事嗰個運動咧，就將拉布呢件事好突顯到出嚟。但係咧，就拉布係拉啲乜嘢布，為邊條議案拉布嗰樣嘢咧係出唔到。所以覺得如果你整個拉布嚟睇咧，係並未算係成功，因為冇辦法好似高鐵咁樣，將嗰個議題咧同埋嗰個投票係完全掛鈎到咧，然後製成一個即係整體嘅即係社會嘅討論。但係唔同嘅地方就係高鐵，即係好老實講，有時好悲哀嘅。高鐵人人都明，好簡單，同埋知道自己有冇得搭車，同埋有一個669億，有個數字化啲咯，就好形象化噶啦。但係即係譬如我自己即係從人民力量嗰個角度思考，就係如果我冇記錯，唔夠一年前係有成20萬人出嚟行上街，係反對呢個替補機制惡法噶嘛。嗰陣時其實大家都明白㗎，嗰陣時都討論好足夠㗎。點解會1年之後或者9個月之後個討論變成唔足夠咧？咁樣即係我哋覺得其實已經唔再需要啦。我哋已經有好多中間所謂咩資訊啊嗰啲咁樣嘅嘢，都已經一路都喺新聞上高。但係到最後原來都係話咧，其實市民係唔夠對呢個拉布，我係拉嗰條布嗰個議案咧係唔夠熟悉，或者唔夠討論。如果你問我咧，我就覺得唔係唔夠討論，而係其實
即係説明咗嗰陣時，舊年7·1嗰段時候，大律師公會連續出3次聲明嘅係咩咧？嗰陣時好危急嗰陣時候咧，個輿論討論咗咧，咁啊香港市民係喎，咁又唔係幾啱喎，乜咁樣。但係到真係呢啲嘢一過咗嘅話咧，就唔記得晒，唔記得晒。同埋咁佢個法案都係讓咗步噶嘛，而家只不過係即係同一位議員喺半年之內唔能夠再選，咁所以咧。以前嗰啲學者有一班所謂中立嘅學者，後來最後都忍唔住要攻擊呢個替補機制咧。喺變咗之後咧，佢哋係收咗聲，係冇再即係冇再堅持嗰個選舉權被選舉權係要捍衛嘅。咁啊，剩翻一班最堅實嘅人係先至去繼續反呢個所謂嘅惡法。咁但係後來我哋都將拉布反惡法呢樣嘢，去將個惡法放大，即係話以後或過去曾經出現過啲惡法係損害市民利益嘅，係唔公義嘅。如果早啲知道呢樣嘢有個咁嘅方式可以制衡嘅，亦都睇翻轉頭，當年嗰班所謂嘅民主派議員係從來冇諗過，或者係從來唔夠膽去啟動拉布戰呢，係挑戰過去嘅惡法，例如係領匯上市啊，領匯上市啊，好多嗰啲而家你哋話兩鐵合併嗰個加價可加可減機制原來係唔好嘅，咁當年又係都有人反，都係民主派反對㗎，有好多民建聯支持㗎，但係當其時亦都係，不過可能當其時係民主黨又係如日方中啦，如日中天咁樣，佢哋嗰個即係民主黨都冇咁嘅鬥爭意志。即係講緊以前啊，唔係政改方案前啊，民主黨呢個龍頭大哥 ，even 你話 Martin 好華叔好啊，佢都冇嗰個鬥爭意志咧，係用盡一切方法，可能覺得呢啲一去到即係嗱，你話咩議會抗爭佢哋最叻嘅議會抗爭係咩咧？就係離場，係啦，遺憾離場，就係去到盡啦，就收工投票輸咗就係翻屋企呢個係去到盡就係我已經盡咗力啦，我無悔。對選民嚟講咧，我已經盡咗我最大嘅責任。但係今次拉布戰出嚟呢一幕咧，就令到啲選民睇到，如果 buy 拉布嘅人啊，睇到，喂唔係，原來你哋以前即係投完票輸咗走人，話盡咗力無悔咧，係講大話嘅，係未盡全力嘅。我哋仲信咗你，即係。有佢哋個説法咪就係我哋唔夠人咯。係咯，民主黨個説法就係我。你話明今時今日佢都唔講。係啊，即係如果下一屆，即係佢覺得你拉布都係冇用㗎，最後咪係因為唔夠人，所以繼續要選我哋咯。選多啲民主黨嘅人，選到佢31個主席都做埋，咁咪有用啦。否則咧，如果得28個民主派議員咧，都係乜都做唔到嘅。其實政府嘅任何方案23條好乜嘢好都係做唔到㗎。唯有你係市民，即係要市民出嚟遊行，即係反映呢個意見。咁咧，其實佢就覺得咧，立法會議員咧，尤其是民主派議員咧，係嘥 Q 氣嘅，係冇用嘅。最後生死關頭咧，都係要靠市民咩寫下 email 去填。呢個真係天大嘅笑話。或者係即係出嚟行啊咁樣。咁我使唔使選你咧？我上幫揾你啫，其實不如。係啊，有咩我寫 email 得啦。係啊，你哋呢班人全部出決啦，橫掂，即係呢啲浪費公帑啊！呢啲真係叫做係咪先？我唔使你請你啦，直頭唔使代議政制添啊。係啊，淨係 email 政制得㗎啦。係啊，咁因為嗱一出個法案，其實唔使立法會開會，即係慳翻好多錢。嗱，選咗啲議員出嚟，你大家寫信或者喺屋企撳掣。一樣嘅啫，係啊，係因為討論咧，亦都係唔可以討論咁多嘅，嘥時間大家各抒己見，每人講完兩句就或者即係書面咁樣，大家撳掣剔咗邊個，其實就唔使噶啦，因為每一個法案咧，政府需要嘅咧，佢話俾你聽，保皇黨係 buy 晒噶啦，咁啊已經 OK 噶啦，咁點解要有反對派？議會裏邊點解有反對派？咁多年選你入去做咩咧？其實議會裏邊唔使人添嘅，其實係啊，全部打 email 咪得咯，鬥 email 多咪得，係嘛？係啊，即係好似撳錢咁咯。係啊，橫掂而家科技咁發達，即係大家知唔知道議會其實個作用係咩咧？就係咧少數派佢都有權發言，佢發言咧就唔係話要說服嗰啲保皇黨係去投票，而係咧俾市民知道。呢個喺呢個法案或者呢條例咁樣有啲咩不是嘅地方亦都俾壓力政府，俾壓力保皇黨。我覺得今次咧係好成功㗎。好多人真係會諗下，如果真係嗱，而家呢個淨係叫做替補機制完成咗啦。如果剩翻1個月啫，如果真係以後場立法會星期3開會都係點人數。你唔好理拉唔拉布啊！我要求點人數係咪天公地道啊？係啊，係嘛？佢哋受薪噶嘛，翻嚟開會噶嘛。係啊，唔夠人你做唔到全職嘅就唔好去參選啦。唔夠人就留會，譬如競爭法
繼續係發言，一人發15分鐘。對嗰啲保皇黨嚟講咧，真係覺得出呢7-8萬蚊糧咧。係慘過乜㗎？划算喎，一鋪牌過百萬啲啊！一鋪牌過百萬啊，係咪先？即係好似，所以你個保咪話嘥時間咯，冇意義咯。攞出嚟啦。詹培忠都係應該唔做喎，即係咁樣講。咁好啊，褪翻位出嚟啊！咁就會令到嗰班保皇黨淨係要沽名釣譽嗰啲咧。唔係，詹培忠可能覺得做咗佢使少啲錢，佢贏先講俾你聽啊，佢輸唔講俾你聽啫。即係。好恨保皇黨議員個位嗰啲人咧，要重新考慮過，究竟係咪要霸住呢個立法會個位咧？原來唔係優差嚟嘅，唔係話點完名可以行咗去，或者全日唔翻，臨到投票就行過嚟撳個掣嘅，真係要翻工、要翻學、要聽書、要講嘢嘅。咁仲有就係而家係令到特區政府都知道，通過呢啲不義議案個成本咧係會高漲嘅。而我哋所謂嘅堅實反對派咧，係有佢嘅基本擁躉嘅，即係你梁振英話咩選民用選票懲罰咧，係唔會出現梁振英你想見到嗰幕嘅。我而家驚即係人就實係多咗人支持我哋嘅，起碼以前支持所謂民主黨嘅人，佢哋以前係冇一個藉口去轉啊！即係我哋講嗰啲票債票償運動啊嘅時候，佢就用嗰個唔好益咗民建聯，咁抵消咗我哋講呢個要去即係好似。我哋呢個仇恨追債式嘅即係嘅政綱嘅宣言嘅時候，佢哋可以用呢一樣嘢去講，但係去到立法會選舉咧，係冇咗呢樣嘢噶啦。即係你梗係要選，即係我而家即係 sell 唔係 sell 自己啫，就覺得喂真係冇理由選佢哋唔選我哋喎，即係係嘛？即係你選議員入去想點咧？所以嗰陣時長毛就係選長毛嗰啲話，起碼都有得鬧下。而選我哋起碼都有得鬥爭到底。唔係話一嚟開牌你攞到副衰牌，因為而家就係話一定係衰牌㗎，民主派嗰塊牌，一定唔會煙啊大地全部喺晒你手㗎嘛。衰牌都要諗下點樣唔俾人炒㗎。係啦，唔俾人炒或者點樣可以即係衰牌贏翻你轉頭啊咁樣啊。而我哋係有咁嘅鬥爭意志啊，就算明知係一手衰牌，你諗我哋揸2隻牌都可以令到咧。後來即係長毛、鄭家富，我哋比較好彩啲一樣嘢，點解我哋可以即嗰個意志強啲咧？一來我哋嗰個意志真係強啲，本身個議員個意志強啲啦。另外就係我哋打氣嘅人數都多啲嘛，即係我哋每次嗌遊行、吹雞集會嘅時候，哇！都幾百幾千人咁走出嚟，咁你作為喺立法會裏邊嘅議員裏邊都覺得哇喺出邊有咁多人響應我嘅戰意梗係高昂啲，等於你打主場一樣。但係你見到民主黨嗰班友，佢哋從來都動員唔到人嘅話，就算佢哋即有一啲啲心力想打嘅，即係譬如可能阿涂謹申係想打拉布嘅話，哇見到都冇乜人支持我嘅話，咁佢又會縮噶咯喎。係你可以正面講係互相鼓勵嘅，即係如果你民主黨打拉布係合情合理嘅，人民力量嘅支持者都會係㗎，支持你打拉布嘅，唔會因人廢言。係啊，之前明明我哋都即係會秒何秀蘭㗎，咁見佢落嚟係輕表示幫下拖啫，都拍手掌拍到爛啦。嗱，有網友話佢如果點人數咧，要民主派議員合作先得㗎。我唔係咁嘅意思，我嘅意思係，就算係民主派議員都要開會啊，唔係星期3去交電話費啊。對於任何一個議員嚟講，都係有個基本要求啊。流會就係冇開會嗰啲議員咧要負責。而家你話呢個替補條例方案就係因為係民主派議員係即係杯葛離場啦，呢個係另一個情況啦。係平時開會啊，係每一次開會啊，都係要30個人先至開啊。係啊，你唔好諗住泛民杯葛會議，佢哋就容易有30個人啦。如果你睇清楚，或者你有留意開立法會嘅會議嘅時候，你發覺好多時候都唔夠30個人。係啊，即係可能1個月就留一次會俾你睇。係啊，泛民自己都嚟唔齊啊。但係老實講，如果喺平時嗰啲會議嗰度咧，嗌點人數嗰個人咧係罪人嚟嘅。係啊，係即係你選得入去，你敢唔敢次次唔夠30就係點人數咧？我做得出㗎，你到時要咁做啊！如果你俾我做得出㗎。係啊。喂，坦白講，如果我嗌點人數嗰下唔夠人，喂，即係站在自私嘅立場講，唔好話咩社會公義啦。喂，我都翻屋企唞啦。最後個責任唔喺我度啊！我有嚟開會喎，你哋班友嚟齊，我咪坐喺度同你開會咯。你班友嚟唔齊，我實 call 流會，跟住我齊翻屋企瞓覺咯。同埋咁少人開會，咁少人投票，其實亦都反映唔到民意咯。係啊，
係啊，即係我實做得出。係啊，我最憎嗰啲有鋪鋪，如果定咗人頭啊，你唔儲唔齊啊，佢都係啊判為非法啦。喂，你諗下喎，鋪開會嗰啲就做佢狗咁喎，唔開會嗰啲可以廿文廿武。係咯，最憎。喂，然後就話你掟招就係為咗能夠早啲走咯。係啊，就係你將佢一次掟招或者一次大叫，俾人拉咗出去，咁就算街邊啲人都係帶咗呢個畫面呢個説法咧。你啲長毛就易啦，即係次次開會嗰度嘈兩句，一開頭就俾人掟出去，同埋唔使開會，唔使翻工照出糧，即係嗰啲。次次電視影親嗌流會嘅時候，都如果假設係林宇陽，林宇陽都話點人數嘅話，哇！次次見到都係我嗌，咁即係我好勤力啦。我實嗌。係啊。係我投票俾你，你等你入去立法會嗰度表演呢個點人數。你唔好話我係真係為公義啊！我為咗自己翻去瞓覺嘅啫。為威都好嘅，其實。為威，好，一陣間翻嚟繼續網上大黨。哇 ，Jacqueline 真係好勁啊！我唔試過都唔知，原來真係得嘅喎。Jacqueline 梗係掂啦。信我啊 ，Jacqueline 超掂啊！你講邊個啊？你連 Jacqueline 唔識，梗係撈暗瘡啦！有 Jacqueline 冇暗瘡。係咪電話公司啊？請問 Jacqueline 電話幾多號啊？任何類型嘅暗瘡都可以治癒嘅，身體質素改善，暗瘡自然就終結啦。我揾 Jacqueline 幫手，佢2個月幫我搞掂晒啲暗瘡，一冇晒暗瘡，我新翻晒，有 Jacqueline 冇暗瘡。Are you ready, kids? Aye, aye, Captain! I can't hear you! Aye, aye, Captain! 我哋今個禮拜嘅題目咧，其實咧就係叫忘年戀。咁有人一翻嚟咧就問忘年戀係咩？唔係兩個好老，或者兩個好後生一齊嗰啲叫忘年戀咩？我哋呆咗，忘年戀啊 ，Joey。不如你講一講你當時係點諗嘅先？你前嗰幾廿年係咪坐監出嚟啊？但係你對呢個人世係冇任何認知嘅。逢星期一晚9點，後起之秀，香港人網笑聲最好聽。點解靚煲王咁特別？點解靚煲王啲生料咁優質？點解睇波要嚟靚煲王呢？嚟靚煲王食過咪知咯！詳情請上0812.hk 或打2399 0812通宵營業。本月22日至6月4日有變靚工程，樓上照常營業，到時會有更多特別優惠，詳情可向店員查詢。電影期帶你發掘生死奧秘，人生無常，生死有命，死亡只係可怕，定係有更多傳譯？鬼王潘少聰帶領一眾演員走遍香港、印尼、日本，親身感受靈異嘅震撼，挑戰權威，凌駕科學，揭示異空真相，進入無人地帶。5月31日期。中國富強金融集團股份編號290，專注服務中小型資本市場，提供證券買賣、資產管理、財富管理及品牌推廣，助你把握先機。最近我喺美化射箭教室上完射箭訓練班，而家至知道點樣為之射箭。同一般嘅射箭同落日唔同嘅喎，嗰度係由香港射箭總會認可嘅註冊1級教練 Raymond Lee 負責教導。佢唔止風趣，仲好用心教㗎。咦，咁啱晒我啦！個地點喺邊㗎？喺港鐵荔枝角站 A 出口。想知道多啲詳情，可以打25151161或者 www.bermond.com.hk 睇下啦。林宇陽、慢必、星舌醫生、劉墉，仲有袁黎明同靳文之，同你一齊打造網上最大黨。好，10點32分，第3節嘅網上最大黨，咁都要講一啲選舉啊、啲選情啊。咁我呢次咧想講下啲女人嘅選情先。好多女人喎，好多女人啊！講邊區咧？講最多九西咯，九西都多。即係同個區名好有關係啊！哇，係女人都係九西，咁粗俗都有嘅。唔係九西㗎嘛？講新東先，新東三女俠。你做乜嘢啊？新東三女俠而家要講，冇你份喎嚇，不過冇，暫時冇啊。梗係冇。新東三女俠包括乜嘢咧？包括係葛珮帆係啦。
Scarlett 呢個唐愛蘭，唐愛蘭，仲有方國珊，即係建制派嗰邊啊嚇，唔講呢個民主派啦。咁咧，佢哋咧嘅票源咧係即係佢想打呢個中產咩專業婦女嘅形象咧，幾似喎佢哋三個。係啊，唔知點解東方咧搞個家燕姐喺佢哋側邊，每人幫佢哋點咗粒墨咧喺個額頭嗰度啊。咁咧，咁其實因為佢哋雖然話大家都係建制派啦，但係當然方國珊可能唔認嘅，方國珊覺得自己係一個獨立專業人士。佢咩專業啊？佢係工程師。係工程師。係工程師。哦。我都係唱片騎師。係。咁咧，但係而家鬥得建制派鬥得最犀利咧，就係